收睇說服的理想生活。咁今日呢，就係要講關於點解人類會係喺呢個嘅三次元嘅世界啦。咁其實呢，由13000年之前，由亞特蘭蒂斯消失之後呢，我哋嘅星球發生咗一啲戲劇性嘅變化。呢啲事係將會影響我哋生活上面嘅每一面嘅。而我哋生活中嘅經驗，包括科技戰爭同埋我哋嘅經歷呢，都同亞特蘭蒂斯結束係有密切嘅關係嘅。而萬事萬物都係息息相關啦。我哋嘅真相只有一個神。其實以我哋而家三維世界呢，係好難想像究竟我哋喺以前喺13000年前，我哋係以一個高知覺嘅人類生存喺呢個世界上，究竟係一個點樣嘅存在呢？其實我哋係好難想像嘅，因為當時我哋嘅智慧係遠超過而家啦。而早喺13000年至到16000年呢段時間呢，人類喺高處嗰度墜落嚟，經過多次元嘅陰晴，增加好多嘅密度，抵達我哋呢個三次元嘅世界。當我哋好似瀑布咁樣墜落嚟嘅時候呢，就好似跌落去太空咁樣，完全無能為力嘅。而當我哋抵達三次元呢個世界呢，我哋嘅生理同埋某一啲對應相實嘅功能呢，產生咗變化。但係更重要嘅係，我哋嘅呼吸由普拉納嘅方式，喺梵文裏面呢，普拉納嘅呼吸方式呢，意思就係生命能量嘅意思，代表咗呢個世界嘅生命能量。對於我哋生存嚟講呢，生命係比起空氣水食物更加重要嘅。我哋攝取生命能量嘅方式呢，完全改變咗我哋對實體嘅觀察嘅能力。喺亞特蘭蒂斯或者早於亞特蘭蒂斯嘅人類嘅我哋呢，其實我哋嘅呼吸呢，係以生命能量嘅方式，能夠直接影響我哋身體同埋周遭嘅氣場。我哋嘅能量場係會以幾何形咁樣存在嘅，而我哋運作嘅能量場呢，係要以星形四面體嘅能量場去運作嘅。而以前嘅人類呢，佢哋嘅松果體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松果體對人類嘅意識係有好大嘅影響力。以前嘅松果體係好似乒乓波咁大噶，但係而家呢，我哋現代三維世界嘅人嘅松果體呢，只係好似綠豆咁細咯。但係如果你唔用佢嘅話呢，你就會完全失去咗佢。但係呢，其實松果體係人同埋神之間嘅一個聯繫嘅一個好重要嘅工具咯。咁呢，我哋而家就要開始講古埃及嘅文明啦。埃及嘅人一直都係話，其實獅身人面像呢係只有6000年嘅歷史啦。咁但係由考古學家去發現佢嘅風化程度去推敲其實獅身人面像佢嗰個風化個程度，比雨水侵蝕嗰個程度係至少15000年嘅歷史啦。而考古學家佢推敲獅身人面像佢呢個比雨水侵蝕嘅程度係至少有8000年以上嘅歷史。但係呢個8000年以上嘅歷史係講緊每日都落雨喎，咁地球冇可能每日都落雨啦，係咪？咁所以呢，其實再推敲上去呢，咁呢個獅身人面像呢係至少有16000年嘅歷史啦。而佢哋見到呢個獅身人面像底下嘅嗰個大廳，佢哋嗰啲物件係可以追溯到550萬年前。相較於呢啲嘅祖先
我哋嘅文明其實只係一個孩童嚟咯，即係一個小朋友嚟咯。相對於以前嘅文明嚟講，而依照圖特嘅講法，呢個星球嘅文明係可以追溯到5億年前。我哋最早嘅文明咧就係嚟自於星星嘅，而喺550萬年前啊，發生咗一個巨變，因為有呢個嘅巨變而影響咗阿卡西紀錄。因為任何嘅事物啊，都係以震動嘅形式存在，我哋係唔會能夠明白點解阿卡西紀錄係被毀滅嘅。但係圖特話呢一啲都係真嘅。咁究竟圖特係邊個呢？圖特啊，就係以前喺埃及時候做過法老王嘅其中一位皇帝。咁呢，佢其實到而家都仲係生存緊嘅，佢已經生存咗幾千年歷史噶啦。而埃及嘅好多壁畫嗰啲都有圖特嗰啲嘅樣喺度嘅。咁究竟圖特佢呢一個人係點樣嚟嘅呢？其實圖特佢自己講呢，古埃及嗰度嘅一個女仔用意識啊去同住喺外星嘅圖特溝通。咁每日好平凡咁傾偈啦，佢同一個喺古埃及嘅一個女仔，咁於是咧傾下咧，佢哋就產生咗愛情啦。咁佢就中意咗呢個嘅埃及嘅女仔啦，咁所以咧就落嚟地球嗰度幫呢一個嘅埃及嘅女仔去整頓埃及啦。咁於是咧佢就做咗埃及嘅國王啦。而其實咧圖特佢生存咗咁多年咧，佢都係有記憶喺裏面嘅。咁，但係即係佢係冇可能係，即係佢6000年咁就係咁樣生存咗6000年，咁肉體都抵受唔住噶嘛。因為呢一個係一個3維嘅世界，咁佢每一次嘅重生咧，就需要經過喺獅身人面像底下嘅一個密室，咁裏面咧要喺嗰度逗留10年，先至可以再重生成為下一世嘅人類咁樣咯。而呢個埃及嘅圖特啊，係可以追溯到喺亞特蘭蒂斯嘅時期，即係喺52000年前，佢就已經係發現到點樣可以維持不死之身。從嗰陣時開始啊，佢就識得點樣可以運用同樣嘅意識，但係逗留喺唔同人類嘅身體之中，直到喺1991年，佢進入咗一個我哋唔能夠理解嘅一個生存嘅一個新嘅狀態。佢活過大部分嘅亞特蘭蒂斯時代，甚至做過16000年嘅亞特蘭蒂斯嘅國王。而呢一個呢，就係佢喺亞特蘭蒂斯時期嘅國王嘅名。而喺亞特蘭蒂斯沉沒咗之後呢，要再重新重建翻文化呢，等待咗6000年嘅時間。而當埃及嘅文明開始嘅時候呢，佢就個名就係叫圖特啦。而當埃及嘅文明滅亡之後啊，另一個文明就係希臘啦。而佢喺希臘嘅時候啊，就稱自己為喺1984年嘅時候咧，呢位嘅圖特先生啊，係同《生命之花》呢本書嘅作者一齊做嘢嘅。咁佢就講咗好多關於佢嘅事俾呢位作者知啦。而因為圖特呢一個嘅奇特嘅身體啊，佢係需要每日用2個鐘嘅時間去靜修嘅，因為佢有太多年嘅記憶啦，所以佢係每日都需要用2個鐘去靜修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死噶啦。咁其實咧喺埃及嗰度咧，都一樣係有耶穌佢嘅記錄嘅。而以前記載嘅耶穌啊，佢亦都係相信輪迴嘅。但係喺6000年之前咧，唔知因咩理由咧，聖經就有更改啦。即係輪迴呢樣嘢就同耶穌就刪除咗輪迴呢樣嘢啦，喺聖經裏面。但係其實喺6000年之前嘅耶穌咧，係相信輪迴嘅。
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地球佢嘅結構其實同我哋人類嘅結構係一樣，地球都一樣係有孕育生命嘅子宮啦。咁同我哋女性一樣，都係一樣係有子宮。而喺人類嗰度咧，就有分男性同埋女性啦，即係陽性同埋陰性啦。男性就係代表陽性啦，女性就係代表陰性啦。咁而地球一樣係有陽性同埋陰性嘅尺度存在嘅。咁而我之前都有講過，其實埃及係一個陽性嘅存在啦。咁喺埃及嘅嗰條嘅尺度嗰度啊，圍繞住埃及啊、蘇美文明啊、百慕達三角洲呢一條緯度啊，其實係一條線咁樣經過去嘅，係一條線。嗰條線咧就係升天大師佢哋一直係喺嘅嗰條嘅結界嗰度，係幫緊人類去維修呢一個嘅地球嘅網絡啦。呢一條緯度嘅線咧就係陽性嘅嗰條嘅線，咁仲有一條陰性嘅線圍住嘅，係啦。咁有兩條嘅結界，嗰條就係一條陰性嘅結界嘅線。咁咧，利用呢一兩條陰性同埋陽性嘅結界嘅線咧，就去幫我哋嘅地球去修復翻地球嘅網絡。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會見而家嘅每一代嘅小朋友係越嚟越聰明嘅，就係因為呢班嘅升天大師一直幫緊我哋去令到地球嘅能量不斷咁增加，同埋將我哋人類不斷咁去 upgrade 緊我哋咯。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呢？人類好似係真係越嚟越多唔開心啊，同埋焦慮嘅情緒咯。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嘅嘢咧，係會令我哋人類就會更加墮落，係啦。咁所以其實人類咧係需要去提升翻自己嘅精神，咁就透過冥想啊、修煉啊，去令到人類去提升翻自己嘅精神。因為其實我哋而家係地球正處於要揚升嘅狀態，所以我哋亦都需要趕翻呢一個嘅步伐，大家都要提升翻我哋嘅精神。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俾呢啲抑鬱啊、唔開心嘅情緒咧壓落去嘅話咧，咁我哋就冇辦法去跟得上呢一個嘅節奏啦。呢幾集都係講關於揚升嘅嘢啦。咁其實我覺得都幾有趣，即係古埃及嘅文明啊、人類嘅起源啊，即係原來真係有一啲人咧，佢係生存咗好多年。其實唔止圖特，我聽過好多嘅故事啊，都係講佢哋就算唔生存咗好多年咧，有一啲人經過催眠啊，都係知道自己好多世嘅故事咯，即係可以講得翻出佢哋係唔同邊一世嘅故事發生過啲咩事，而嗰啲嘅故事咧，亦都可以透過歷史係可以追溯翻嘅。咁呢啲嘢其實都係幾特別啦，即係其實有做過催眠師嘅話咧，應該都會聽過好多嘅呢啲嘅故事啦。即係其中有一個人啦，佢係記得自己有輪迴過16世嘅經驗啦，而其中一世咧係唔係地球人，係喺天王星嗰度生活，但係喺天王星嗰度生活咧，佢唔係一個肉身嘅存在，佢係一個意識嘅存在。當催眠師俾字筆佢寫，即係喺呢一個嘅冥王星究竟係一個咩嘅文化咧？咁佢真係用一啲唔係我哋能夠明白理解嘅一啲嘅文字寫咗出嚟咯。係啊，咁呢啲都係令到人哋大跌眼鏡啦。我而家先知，原來天王星都有人類嘅意識喺度，即係原來亦都有人會喺生存喺唔同嘅星球啦。但係有機會其實佢哋係用一啲嘅第二個嘅形式存在，而唔係好似我哋人類咁樣有肉身啦，即係可能只係一個意識體咁樣啦。高維度嘅文明啊，係唔需要肉身呢樣嘢，係只係需要有一個人類意識咁樣咯。呢啲都幾得意嘅，喺人類嘅世界啦，就會覺得即係例如我哋嘅親人死咗，咁我哋就好傷心啦。
但係其實佢哋都想話俾我哋知，佢哋死咗之後，佢哋而家所生活嘅世界係比起佢哋生存喺地球有肉體嘅世界更加開心同埋幸福咯。係啊，咁所以其實而家嘅心態就會諗翻，其實我哋嘅親人走咗，佢哋可能去一個更加快樂啊，更加幸福嘅地方，比起生存喺地球係更加美滿嘅一個生活。咁樣諗嘅話咧，我哋亦都會係開心啲。係啦，咁今集就講到嚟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嘅 channel，就請 subscribe 個 channel，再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